榮獲提名最佳音響設計包括方子晴、岳之華、魏君子劇團。郭雨潔、花樣年華、中英劇團。我索夠呢味嘢啦，陣間我除翻個罩啊！你啊死啊！為我，一定要係人嘅，為我，一定要係我嘅。陳詠傑、Dida、風車草劇團。馮景康，下一站天國，香港話劇團。佢話嗰陣乜嘢可以俾到你哋，辛苦你啦。之餘，一家人就坐咗喺度笑，然後我再喺畢業袍，公公又好慢好慢咁行去梳化，我哋影咗好幾張相。馮景康，香港式離婚 ，Love Production。喺邊度啊？喺個爛鬼 cocktail 度咯。咁我有冇嘔啊？冇，放心 keep 到儀態。佢哋送咗你翻屋企，佢哋走晒，你追酒飲報多兩飛，跟住攬住個廁所湯。而家蘇浩文、三四郎，香港演藝學院戲劇學院。好，我哋有請 Rachel 幫我哋揭曉同埋頒獎，得唔得？OK。第33屆香港舞台劇獎最佳音響設計，陳詠傑 Dida。請傑傑同我哋講幾句感想。好，多謝劇協，多謝各位評審頒呢個獎俾我，多謝風車草劇團啦，多謝阿君、阿迪、阿祖，我哋識咗20幾年啦，由 school tour 行到而家，我係覺得好感動嘅，可以一齊行到去，好多人睇你哋嘅 show， 咁我哋嘅 show 係啦，咁啊多謝我個生 team 啦，首先我要多謝萬啟希啦，我要多謝 Yan 仔，多謝 Homan 蘇浩文，多謝薯仔，好唔容易嘅呢個 show， 但係佢哋都幫到我做得好多好好嘅嘢啦。跟住我要多謝我啲屋企人啦，佢哋無限量咁樣 support 我同埋信我啦，同埋多謝我啲好朋友Betty 啦，多謝我啲好朋友同埋一啲成日提供情緒價值俾我嘅飲酒朋友啊 ，Get Chow 啦，多謝 Get Chow， 多謝Matthew 啊，多謝 Kevin 啦，好多朋友我都好想多謝嘅，咁我再遲啲逐一多謝你哋啦，多謝晒，恭喜傑傑。